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送香俾人啊？咁其實送香有啲人會覺得有少可能驚驚地啊，唔知你介唔介意？咁其實咧，香都係一個品嚐嘅一種嚟嘅，例如好似香有香道啦，茶有茶道啦，花有花道啦。嗱，香道、茶道、花道咧都係一個鑑賞同埋一個尊重嚟嘅。其實送香咧都係送一啲俾自己尊重嘅人，同埋同自己志同道合嘅人一齊鑑賞呢一樣東西嘅，就相當於我哋賞茶賞花一樣嘅原理咁啊！大家志同道合啊，咁啊坐低飲杯茶，品下香，賞下花，咁都係賞心樂事嘅一種嚟。咁調翻轉頭咯，如果去寺廟嗰度拜神祈福嘅話咧，咁又唔同講法啦。咁呢啲香一定要自己請啦，自己請嘅意思即係話一定要自己俾錢買啦。咁就唔好話隨便走去攞寺廟嗰啲香。就算寺廟啲香可以攞，但係記住要捐翻啲香油錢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變咗係入去寺廟拜神嘅話咧，就係攞咗人哋嘅香拜，即係話你幫人哋上香，但係個福分咧就可能會落咗去買香嗰人嘅手上啦。嗱，講到送香啦，咁啊講翻日本嗰啲禮儀咧，佢哋都有個習俗㗎。咁如果係兩個新人咧結婚嗰陣時咧，佢哋大家都會互送啲香咧俾對方。咁嘅作用係乜嘢咧？係代表尊重翻佢哋對方嘅祖師而送個香俾佢哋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尊重嘅行為嚟嘅。其實送香俾人都幾好嘅，咁當然係要送俾一啲識香之人啦。如果佢唔係點開香嘅話，你送俾佢，佢都唔知點樣搞法。嗱，例如好似呢啲般若香啊、白木塵啊，或者係草原香，佢哋每一種嘅味咧都唔同嘅，甚至係一啲檀香啊，或者係一啲藥師香啊，都係有佢唔同嗰個味道嘅。有陣時自己可能想日日都點啲唔同嘅味嘅香嘅話，咁咪可以買多幾款咯。咁但係如果覺得多嘅話，咁咪分享啲俾朋友啦，或者甚至攞翻一啲去寺廟度供奉咧，亦都可以嘅。咁有陣時如果覺得話送俾朋友又好似大盒得滯喎，咁咪送啲細支啲嘅咯。咁啊嗱，呢啲幾十蚊就可以送到俾朋友噶啦。咁啊成盒咁樣又完完整整，係咪好好睇啊？咁啊有啲嗱呢個就係68蚊啦。咁呢個係10克重嘅沉香。咁呢個就128蚊，呢啲就20克嘅沉香。咁當然係大盒啲嘅就抵啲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話想送啲高檔啲嘅，咁啊送馬來西亞嘅咯。咁呢個就係200幾蚊。嗱，香嘅品種其實我哋真係好多噶。咁啊，你好似呢一隻咁咧，就大概5寸長到嘅亞青紫嘅藏香啦。咁啊味道咧都唔錯嘅。咁啊適合一啲咧平時淨係想點少少味嗰啲朋友咧就啱啦。嗱，香嘅知識咧就真係好多噶。如果要講，我真係滔滔不絕，有排講都講唔完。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好噶啦。咁記住，如果係送香嘅話，就記住係送俾你尊重嘅人同埋識香之人。